觀眾就入嚟啊，遊客比較多。呢一個表演嘅話咧，包括響2023年咧，當時開咗一個會啊，叫做中國中亞峰會啊，我哋嘅主席啊，習主席啊，都有請即係當時獨聯體嘅幾個國家啊，即係嗰啲哈薩克斯坦啊即係講中亞嘅幾個國家都有睇嗰個表演嚇，都幾好嘅嗰個口碑嚇，所以西安嗰啲表演啊，即係嗰個市場都做得幾好嘅啊。咁咧就今次因為我哋時間所限咧，就睇咗漢中嗰個嚇，咁有機會嘅話你再嚟西安啊，西安嘅話咧，即係佢永安做嗰啲行程都比較多啊，除咗有呢個賞花團，有個華山團，仲有個8天嘅，即係去睇埋戶口瀑布嘅啊。團友們可能有聽過嚇戶口瀑布啊，戶口瀑布咧就係當時咧柯受良揸電單車飛越黃河啊，香港回歸嗰陣時咧，佢飛越黃河咧就喺戶口瀑布嗰個地方飛越㗎啦啊，即係睇埋戶口瀑布去陝北嘅啊嗰啲地方，去埋一個城市咧叫做延安啊。延安睇乜嘢咧？睇窯洞啊！大家有冇聽過啊？即係可能睇啲紀錄片咧，又知道啊，窯洞係當時啊毛澤東啊朱德啊劉百姓啊，即係我哋即係黨嘅第一代國家領導人咧，佢住當時咧響延安，佢就響嗰個山黃土高原嗰個山嗰個地方咧，就掘一個咧係洞響入邊嘅啊，就住響個窯洞裏邊啊，都可以睇一睇當時佢哋住嗰個窯洞嘅黃土高原啊，黃土高原咁啊，大家若果你係秋天過去嗰個團嘅話咧唔錯，咁咧就特別係若果你係中意食羊啊，陝北嘅羊非常之出名嘅，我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羊啦嚇，中意係嘛嚇？咁我哋北方嘅羊咧，我覺得同南方嘅羊嗰個味咧有差別嘅啊！我其實平時咧，我鄉下廣西，我翻南方嘅話咧，我都少食羊嘅。但係咧，北方個羊，我覺得咧就做得咧唔錯，即係嗰個味嘅話咧好濃郁啊！即係嗰個羊嘅話咧，應該係佢養，即係佢食嗰個水草，食嗰啲飼料，食嗰個草嗰個原因嘅話咧，就冇咁騷啊！即係嗰個香味。加埋落好多香料啦，即係陝北人嘅話落嗰啲香料嚇，即係咧係食羊，所以係一個習俗嚟嘅啊！一到秋冬天嘅話就食好多羊咁樣噶啦嚇，咁有機會嘅話你都可以咧就係考慮翻嗰個8天嘅8天啊，其實西安嘅話咧就只係中轉咁樣嘅啫，基本上咧就去北邊，我哋陝西嘅北邊嘅咁樣嘅嗰個旅程啊嚇。好啦，咁前邊好快就落高速公路嚇，有幾分鐘嘅時間就大家咧就準備下攞埋個導賞耳機啊。咁咧呢個景區咧係戶外為主嘅啊。咁你睇下需唔需要帶帽啊、遮啊、太陽眼鏡啊水啊，團友們你需要攞水嘅話咧咁咧就車頭啊，喺司機後邊呢個位置就自己攞啦，因為你孭住嘅話咧，我哋再上翻旅遊巴可能都成12點㗎啦你需要就自己攞啦OK 咁大家準備下大家嘅證件導賞耳機